世界咁大，我點知自己喺邊啊？我細個就諗到條橋，嗰時7、8歲到啦。我每去到一個新嘅地方，我咪喺自己幅地圖度點一點咯。喺我讀書嘅地方，我又點一點；搭飛機去旅行，我又點一點。喂，做乜點嘅都點唔完噶？當我靜落嚟嘅時候，望返張地圖，見到一點又一點喎，就發覺自己原來已經飄到好遠、好遠、好遠咯。行咗咁多路，經歷咗咁多嘢，時間一分一秒咁過，我終於有一刻為自己停低。嗰一刻，我見到一個唔一樣嘅自己，以前嘅感動，以前嘅回憶都返返嚟，我再將所有嘅點連埋一齊，咁你咪見到我嘅存在咯。